衰嘅，遲咗大到唔係時間啱好嘅，咁我唯有硬著頭皮自己懲罰就係啦，就打50大板唔多一陣，咁我3字頭咯，唔識連接喎，恐怕係推銷電話，都唔關係嘅，因為關於懲罰啫嘛，唯有接受啦。咁啊改轉翻呢個數字啊，希望唔好打到出水。呢個支撐㗎，坐支撐嘅。呢個平板喎，又唔係好啱啊！佢就係咯，買翻好。嚟啦，睇到呢啲。好嚟，50大板開始改運啦。12啊！我記得46，入啦！好彩冇夢遺，隻手有倒汗水，唔係幾好受。好彩冇攝裡面嘅物品。嘢咯。哇！成頸都係汗，你估成頸咩？口水音，轉翻酒店。哎呀！跟住。我幾時除咗人喺呢邊啊？唔通唔咁樣亦穿越咗過嚟？哎呀！哇！好
彩冇等到落窗，只不過係梳化都未算中央，個頂到頂啊！又好似係，我仲噏廢話，我就快出門口㗎啦，去呢個學校有活動搞啊嘛，值得參與嘅，冇錯。但係你知幾點？我諗差唔多㗎。等我準備先。求個天唔好落雨。做咩左暈嘅？壓低個頭，又好似拜喎。菜無謂嘅，咁多廢話係咯。正所謂小説啊嘛。咦？點解有張咁嘅廁紙？哦，頭先拎嘅整唔勻添。哇！打到咧〜鼻水都爭啲用啊，就唔係呢種好感，我就係咧打細音我仲以為咧，我係撳住你，其實咧，我係揸住呢邊撈嘅你，清理有啊，有龍脈，被見濕，地板冇甩。但甩拖嘛，又點會有嘅？咪就係啦。做乜呆咗喺度嘅？我仲諗緊呢樣擺邊？真係入房㗎啦，咪就係啦，冇錯。新年快樂，萬事勝意，龍馬精神，身壯力健，財源廣進，金銀滿屋，家肥屋潤，連生貴子。呢個適合女士啩？三年抱養，係3年，講得唔正添，唔好意思啊，一陣再嚟過咧。不過而家開緊現場直播喎，咁唔需要㗎。好，多謝收睇。